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 今日同大家去東京食燒鳥，即係日式雞肉串燒。呢間餐廳排頭相當勁啊！米芝蓮一星 Tabelog Award 銅獎有4.16分。大廚兼老闆師承另一間超出名嘅燒鳥店係出名門。講到燒鳥，我哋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咧，就有介紹相關嘅歷史起源。有興趣嘅朋友睇完呢條片咧，就記得去睇埋嗰條啦。我會將條 link 咧放喺 info box 啊。而家就梗係去食飯啦。餐廳位於東京押上站附近，步行3分鐘就到。全間鋪有14個吧台位，都可以欣賞到師傅嘅功夫。收費就視乎你食幾多串，一個人食20串，連埋飲品就大約700幾蚊港紙。嗱，一坐低就會上一下即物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唔需要一次過食晒嘅，就係你慢慢食一串燒鳥嘅時候呢，中間攞嚟 refresh 一下。咁然後呢，呢度仲有個係蘿蔔蓉啦，咁呢都係常見會有嘅嘢啦。咁然後前面呢，都會有少少調味料嘅，咁分別會有一個山椒粉啦，同埋有七味粉。又係時候講下 Surfshark VPN， 睇開我嘅觀眾對呢個軟件都唔會陌生噶啦。上網安全啲，保護自己私隱呢啲基本嘢就梗有啦。但講到我最中意嘅功能，就一定係可以改變 IP， 虛擬咁去咗第二個地方，去旅行又或者移咗民，但又想用翻一啲有區域限制嘅香港網上服務，又或者調翻轉人喺香港，但係就想睇一啲唔知點解香港呢個國際大都會都睇唔到嘅資訊 ，VPN 都可以幫到你。我自己都用咗幾年，佢嘅功能亦都越嚟越多。而家 Surfshark One 套裝仲有埋 Alert、Search、Antivirus、Alternative ID， 一站式就可以搞掂晒絕大部分嘅網絡安全問題。關心自己部電腦、手機同埋個人資料安全嘅朋友，而家就可以用我嘅連結，加上獨家優惠碼，就可以用最平嘅價格申請到 Surfshark VPN， 仲可以免費用多幾個月。詳情請參閱 info box。好，先試一試佢第一串啊，係潤嚟嘅。咁呢個係汁燒㗎，就咁睇呢，就係好嫩嗰種，應該係啱啱好緊熟嗰隻。哇，嫩咗黐線，但係佢嫩得嚟呢，係有燒烤香氣嘅，同埋佢個汁燒好勁喎，完全冇多餘嘅醬汁。你睇我咁樣拎起呢，佢冇汁咁樣滴落嚟嘅。啱啱好掛晒上去。第二串呢個係雞頸肉啦，佢呢一個就係鹽燒啦，佢就冇落汁噶啦。咁佢呢一間鋪頭呢，落鹽呢係落得相對比較重手嘅，所以呢個已經唔係話夠味咁簡單，直情係偏鹹少少嘅。咁佢除咗鹽呢，仲落咗少少胡椒。咁日本嘅雞頸肉呢，通常個質地都係好爽口嘅，咁呢個都唔例外，質地上面就好食噶啦。跟住呢個 item 呢，就喺燒鳥眾多菜式之中呢，我算係比較冇咁中意嘅一樣嘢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燒嘅銀杏啊，即係白果啦。佢係一個好通透，然後有少少軟糯咁樣樣。咁上面再灑咗少少鹽。雞心啊！呢個雞心呢係爆汁嘅，咬落去你以為食緊嗰啲唔知咩爆汁丸咁樣樣。同埋呢度最勁呢就係佢哋燒啲嘢雖然係好爆汁啦、好 juicy 啦，但係佢唔係太生嘅，因為其實好多做燒鳥嘅地方，如果佢想俾你食到有一種好嫩、好多汁嘅感覺呢，其實佢哋啲雞肉係玩到好生嘅，有啲可能做到即係食潤咁樣樣啦。有啲其實係連呢啲人都未到嘅3、4成熟，咁有啲呢可能就係做7、8成。但係今日呢度呢，你唔覺得佢會太生、太過重血味或者鐵味？頭先食嗰個潤呢，其實大概係8成到；如果係嗰個雞心呢，大概係9成到。對大部分嘅朋友，相信特別係對香港朋友嚟講呢，咁樣樣嘅雞，無論係肉定係內臟都好啦，係相對易入口。呢一串心呢，佢就係鹽燒啦，咁佢冇落汁啦，因為好多時候其實如果食內臟咧都會傾向中意做汁燒嘅好多鋪頭，咁佢呢個就鹽燒，但係上面咧佢就落咗少少薑喺度，咁佢都係做翻一個稍為即係辟味啦，即係內臟有時候有啲鐵味啊嘛。跟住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好中意嘅，就係一個咧燒青椒仔，好香嘅。頭先我未食啦，即係隔離位食，我已經聞到嗰陣香氣，跟住我已經望咗話咦正喎，有青椒仔。
今日呢一個青椒仔咧係近乎完全唔辣嘅，有時會稍為有啲啲，即係通常佢都唔會太辣。跟住係一嚿燒豆腐，咁佢哋呢個做法咧就係燒嘅時候咧係燒得比較燶少少，咁然後燒完起咗之後咧，咁打下手嘅師傅仔咧就將面頭最燶嗰陣會片走少少。咁呢個應該就係佢哋想玩嗰個質地啦。佢而家呢嚿豆腐就咁睇落去咧，都係比較實淨少少嘅。嚿豆腐咧，佢係硬淨得嚟咧，都係好滑嘅。即係有時啲豆腐硬淨得嚟就唔滑，好滑嗰啲咧就比較鬆散。佢呢嚿嘢咧係實淨得嚟，但係又滑，好得意嘅。喺度食咗幾串，坐咗都係幾個字啫。咁就發現咧，呢一間餐廳嗰個服務係非常之好。咁首先咧，每一個食客前面咧，其實係有兩隻碟嘅，一隻就係我呢隻啦，即係俾你對住食啦，或者你落調料，可能落啲七味粉啊，落啲生椒粉嘅時候就可以擺喺隻碟度啦。咁然後再喺吧台上面咧就係隻細碟，就係師傅上菜俾你將啲燒料擺喺上面啦。兩隻碟咧佢都係好快就會幫你換。咁頭先咧都有啲其他食客啦，食下嘢就去洗手間。一出翻嚟咧，佢哋啲師傅係即刻就會俾條乾淨毛巾佢，等佢抹手咁樣樣。咁同埋頭先提過啦，我哋前面會有啲蘿蔔蓉嗰啲噶嘛，咁又係嘅。佢一見到有食客食晒咧，就會即刻幫你 refill。咁佢哋啲師傅咧係好忙嘅，佢哋係揾嘢做，即係佢唔係話你有需要舉手嗌佢，佢先至去幫你嘅。佢哋係會好主動，不停咁樣去望枱頭，睇下你有啲咩係缺乏嘅，佢就會補俾你咁樣樣。咁所以嗰個服務態度又非常之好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真係要試試呢度師傅嘅手勢，因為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雞嘅丸子。咁呢一樣嘢咧都幾體現到即係師傅嘅功架功力有幾深厚嘅。咁因為呢一種咁樣喺燒鳥食嘅雞丸子咧，就同我哋一般喺居酒屋食嘅嗰啲雞棒咧係唔一樣嘅。因為嗰啲雞棒咧其實係溝咗好多嘢，所以佢嗰個質地咧就會係比較軟綿綿啊，比較滑啲。而喺燒鳥食嘅呢一種雞丸子咧，就係好純粹嘅，佢真係就係用雞肉搓成一粒肉丸咁樣樣。你試咗一粒先啊！好多時候好多燒鳥鋪都做得唔好食咧，就係做得比較鞋口。呢一嚿係完全唔鞋，但係佢唔鞋得嚟咧，又完全熟晒。因為有啲雞肉丸咧，佢會肥啲嘅，咁可能肥啲嗰啲會再多汁啲，再爆汁少少。頭先嗰粒我覺得算係比較中性。如果話銀杏係我喺燒鳥其中一樣比較冇咁中意食嘅嘢咧，而家呢一樣嘢咧，應該就係我最唔中意食嗰樣嘢，就係秋葵啦。個人口味問題咧，又係我唔係好中意食佢嗰個質地啊，即係佢嗰啲少少滑潺潺一撇咁樣。咁呢一串咧就應該係胸嗰邊嘅一個軟骨位啊。咁呢個都係鹽燒嘅，可以係好純粹，真係成串都係軟骨啦。可以有啲咧就會燴少少肉啦，有啲就會燴少少皮啦。然後如果你燴肉或者燴皮咧，你要睇下個比例係幾多啦。今日呢一間咧就差唔多係好均稱嘅，即係三分一、三分一、三分一咁樣樣。頭先我睇住師傅係啱啱加炭，咁所以呢度都係玩炭火燒。每一串你都係食到炭火嗰個香氣喺度，但係你唔會覺得太勁抽。咁我自己坐吧台，我喺度睇師傅一路燒嘢咧，佢玩嗰個火候咧，亦都唔係玩得好複雜嘅。因為我之前都有拍過第二啲燒鳥店咧，就係全程會不停咁攞住把扇喺度潑嗰個火，潑到個火好行、好慢、好大火，佢就要做到嗰個炭火氣好勁嘅。咁今日呢度咧就冇嘅，相對咧比較溫和少少。鵪鶉蛋流心嘅喎，裏面仲蛋味勁重。咁然後咧佢係搽咗少少醬油落去嗰個蛋面度嘅。跟住就食雞腎啦，阿 Kit 嘅至愛啊！嗱，就咁睇咧，佢係一面燒得比較乾，另一面咧就燒得冇咁乾嘅，兩邊唔係完全對稱嘅。
啱啱嗰串腎咧就同最初開始食嘅嗰串燒雞心咧就好似啦，佢嗰個生熟程度都係已經大概係90%，唔會太生又唔係全熟，咁嗰個口感咧仍然係爽中帶滑。咁以食燒雞腎同燒雞心嚟講咧，今日呢一度嗰兩串咧都可以話係我同阿 Kit 個口味嚟計咧係一個最佳狀態啊！喺日本食好多嘢，包括雞、包括豬，佢哋都唔係食全熟嘅，即係唔好講話10成，甚至乎有時食到好生。咁例如燒鳥咧，都有好多名店係直情會出全生係做雞翅身，亦都會做一啲可能大概係3成熟嘅雞肉，或者係3成熟嘅雞潤咁樣去上菜嘅。咁好多間名店都會做呢啲咁嘅生熟。咁今日呢一間咧就暫時冇見到咁樣，最生嗰串潤大概都係8成到嘅啫。之後繼續食有矮瓜、雞髀肉、雞屁股、蘆筍、雞翼、主食、提燈等等，咁多串嘅火候都好精準，任何一串單獨抽出嚟同其他名店去比較都係好高水平。不過以成個餐單嘅設計嚟講，佢哋係相當平鋪直敍，無論調味、生熟、焦香，從頭到尾每一串都係非常接近。舉個例，其他燒鳥店可能會喺成個餐單之中有2至3款食物係跳脫出鹽同汁以外嘅調味，令食客嘅味蕾可以保持新鮮感。另外有啲餐廳就會有幾串刻意用大火去燒，令煙火氣嘅濃淡有啲起伏。呢一間從頭到尾都係差唔多嘅好食，食到後段就會有啲審美疲勞，覺得冇咁精彩。大家又鍾唔鍾意呢種實而不華嘅燒鳥呢？下面留言話我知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